真係唔講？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咁你講你想食咩？我食咩都得㗎。日本嘢？我唔食生嘢喎。泰國嘢？太辣啦。咁打邊爐咯。咁易會溶妝㗎。你講你想食咩？我真係食乜都得㗎。你再唔講，你信唔信我？嗱，千祈唔好劫色啊！你唔好搞我 BB 啊！我講啦，我想食白飯啊！我想食白飯啊！如果加多2隻雞翼，你話得唔得啦？唔該曬兄弟。真係搞我咁耐都有嘅。大家都叫我飛大聖母，因為我同白飯一樣都係咁純潔。我係 Fio。